今日咧，我就想教你點樣可以砌一首歌用 Gemini，但係咧係完全免費嘅。咁每一個嘅Google account 咧，你係可以用唔知道有20個嘅。咁你係可以整圖啦，你係可以整音樂啦，如此類推嘅。咁我今日咧就會教你咧點樣整音樂。你會見到咧一開始去 Gemini 咧，你會見到呢度有一個叫做咧係整音樂嘅喎。咁點樣做咧？咁我今日教你啦，快啲撳 subscribe 啦。咁我就即將開始啦。咁第一樣嘢咧，仲未開始之前咧，我就想話俾你聽，每一個嘅 Google account 可以俾20次嘅。譬如話我而家咧裏邊呢度都有幾個嘅 Google account，你會見到啦。每一個 Google account 咧都可以做唔同嘅嘢嘅，記住呢樣嘢。所以你有5個嘅 Google account，每一個20次，咁即係變咗你可以做100樣嘢嘅。記住呢樣嘢 ，OK？ 咁咧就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撳呢個嘅音樂啦。OK？ 呢個就 Gemini 啦嘛，我哋就撳音樂。撳咗音樂之後，你會見到咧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嘅，咁我就唔會逐個去教你，但係咧每一個選擇都好嘅話，都可以形成一個嘅音樂嘅，係非常之有趣嘅。咁咧，譬如話我通常咧就中意啲刺激啲嘅，咁咧我就會用一個叫做電影氣氛啦，見唔見到有個叫做電影氣氛？咁我哋撳呢個掣之後，咁你就會同佢講話，喂，你想係做啲咩嘢嘅音樂，係有電影氣氛？咁我就話不如去打交啦。咁咧，你一撳咗 Enter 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幫你砌一首歌嘅。咁因為我係一個電影片啊嘛，咁變咗咧就係一個好刺激嘅一首歌啦。咁隔咗幾分鐘之後嘅話，佢就會播一首歌出嚟嘅。咁我哋就等幾分鐘啦。咁因為咧，我就係用中文去同佢講嘛，咁咧佢就會 reply 翻一個中文版嘅，你會見到啦。咁啊做咗一個中文版之後嘅話，喺呢度咧就做咗一首歌出嚟嘅。咁我哋撳個 play 字。OK， 咁你係可以用一個 screen recording 啦，錄咗呢首歌啦，你係可以將呢首歌可以下載啦，你會見到呢度有個下載個掣啦。咁但係因為你下載嘅話咧，就會有個 AI 嘅 logo 嘅，因為佢係始終都係 Gemini 嘅 AI 啦。咁你係可以用呢首歌擺入 YouTube， 你中意做乜都冇問題嘅。你見唔見到？咁咧呢一個非常之短嘅一個音樂啦，你會見到係得30秒啫。咁但係30秒咧，譬如話你做啲片啊，譬如話做啲 short 啊，擺入 Instagram 嘅話咧，咁咪好好咯。你明白？咁呢一個咧就係教你點樣可以做到一個嘅音樂啦。咁譬如話你做完之後啦，如果你係 iPhone 嘅話咧，就最好咧就出翻去啦。OK， 呢度之後我哋又創造音樂啦，咁我哋就試一次好唔好？咁一撳佢，咁我今次咧就想做啲係情緒啦，好唔好？咁咧就之後我就同佢講話一個分手嘅歌啦，好唔好？咁咧佢就會整一首歌俾你啦，或者咧就咁音樂嘅，咁我就睇一睇佢係俾咩俾我啦。咁整完之後咧就係咁樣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英文版嘅分手歌啦。OK， 咁所以變咗咧，你就可以咁樣做嘅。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點樣創造嘅音樂啦。咁下一集再見到你啦，拜拜。